我行過港田咧，港田係有 sense 嘅喺前邊，我唔知應該前邊同呢個都未必係港田同一個啊。但係港田呢一個湯係咪咩桃湯泉兩個小區，其實佢同呢個咩商業廣場嘅小區咧，即係兩邊嚟。即係你老實講，即係如果你即係呢個唔係話新都同葵涌廣場嘅分別，呢個係真係管理嘅問題。即係你就算真係葵涌廣場模式都冇理由係可以俾佢係咁樣中環交錯。咁但係 anyway 咧，人哋有經營手法啦，有特別字典，咁我都係嘥咗呢個。咁但係當然對面嗰個做得好咯，即係其實佢隔離嗰邊一個幼稚園掉喺度，靚仔嘅，前面一個足浴館、收館成座 building， 成座購物，其實唔係成座購物中心啦，因為你其實足浴館入邊乜都有賣。我見啱有人排長龍，有人排長龍走去買添，所以係咯。咁譬如呢啲規劃得幾好啊，買個酒店跟住飯店，咁希爾頓又一定派得就好難，希爾頓好難炒嗰啲。所以明啦，即係有啲嘢你做得好定唔好都會明咯，會明白咯，會明咯。咁我今日探到一樣嘢啦，其實你做咁食港式嘢，咁你平可能係你要行得入通宵嘅話，可能30零蚊、30蚊、30零40我都有嘅。我咁啱喺個即係關口對面食啫，自己試翻。但係問題係你成日都喺香港質素咧，我都有未必嘅。當然香港質素係唔係度度都好啦，咁所以有個問題啦。譬如你呢個利豐利明有贊呢個知個小區係咪重建點咧，話唔知啦。呢個咩花園咩裕亨花園，我佢咪重建似重建好似係拆㗎咯喎，呢度係嘛？啲冷氣拆晒，又唔似係大維修。咁呢個花園應該都玩完啦。咁好啦，今日呢個我哋又俾到。